該，拜。對乞兒啊，幫人嘅減咦， 5個月咯，而家攞張單添， 300，乞兒填翻單出嚟先。係咪8折啫？係啊，佢話咩？牧羊員工優惠啊嘛，得啦。牧羊員工優惠8折啊嘛，張單上面有冇寫員工個名？梗係唔會寫員工個名啦，嘅冇啦。都唔會啊。就算寫，都係寫收錢嗰個啦。歷程多啲就懶多次，兩嚿水啊，爭我咩啊？6嚿水啊，成日係啊啊！唔係你啊！每人2嚿水啊！食乜撚嘢啊？人哋嗌咗個牛柳，一人餐啫，3個人餐啫嘛。牛柳松露菇喂，你都要了解下，全部人餐196㗎啦，佢嗰個167咯。人餐識買個油炸鬼嗰啲啊？唔係有少食㗎嘛，唔係有你8折完就攞500蚊啫。哦，即係折咗先，即係折完有。即刻貴，係啊，即係你嚿水啫，賣幾吞晒係咪啲折頭？梗係啦，我吞晒啦，我俾錢咯喎。啱啱呢隻咦，我走嗰邊啦。啱藍之象，折咗嗰啲叫隊咗係嘛？係啊，折咗啲維基代晒。梗係啦，哦，做得好啊，下次俾我5折啊嘛。員工得8折啫嘛，係咯，員工梗係8折啦，我哋唔係員工咪應該5折啦。一條啫，吹得得。喂，你炒咩喺度？喂，呢隻得嘢有咩嚟㗎？呢個呢個咩嚟㗎？喂，點解你有合團長喺度嘅？可唔可以出嚟睇下？誒，抌咗出嚟啦！阿舊三食我未睇過嗰盒嘢係點啊嘛，學下嘢得唔得啊？食走佢。阿舊三食咗啲咩？劉生咪食咗個咩黑松露咩長通粉嗰個咁嘅物體咯。咁啊，哇，幾得意，幾得意喎呢個。喂，走先啦。阿龍月啊，龍月咪食咗我嗰個咩牛柳粒牛柳咩意粉咯，紅色嗰個啊，紅色嘅，我都係抄我啫嘛。我哋就快到馬神落機啊！我唔會俾話見到佢啊，見到我嘅。我以為你想講你唔會俾馬神落機，我唔會。會俾佢落。針對馬神，冇針對啊！有得針對佢衰啲啊，定屌佢老母衰啲啊？有你咪我就得噶啦，我就得噶啦。唔係我有啊，我就得噶。呢個喂走邊？呢台喺邊度走啊？咩啊？搭車啊嘛，搭巴士啊？搭巴士啊？我搭巴士，巴士喺邊度啊巴士？站得過啫喎，地鐵嗰度乜撚嘢啊？搭巴士。走咗咪向左行咯，啱咗行到邊度啊？行落上廣州。中間嗰度搭巴士。我未攞篋，我攞下篋先。你都唔等先搭飛機㗎啦嘛？你玩我？但係我好耐冇打啦。話俾你聽，我唔記得攞個篋。咁撚戇鳩，拉個加20桶喎，你都幾戇鳩喎，俾錢唔咁，我攞翻篋先。係高手嚟㗎你。係啦，拉波加油都唔用啦咁。240唔抵用啊！拉波咁勁，拉波 B 檔。我都係啊，落車食粥就係你落尾。點解你唔煮俾自己食咧？因為我收呢個間翻中食唔到嘢㗎，即係炒喺度收工嘅。你可以一路炒，跟住一路跌1-2條出嚟，跌咗一碟，咁你咪可以食咯。咁我都可以光明正大咁食嘅，冇所謂嘅，但係問題，我費事啊，我唔中意咁樣食嘢啊，我中意。你點樣食嘅？你中意點食嘢啊？咁咧，我唔會咁聽食嘢咯，都唔係啦，慢慢煮啊。除非真係好肚餓咯。你有冇聽過慢煮啊？我今日食咗個魚柳包喺公司。係咪學麥當勞魚柳包？
係咯，自己公司娛樂不可能夠。哦，冇喎，我唔見啲餐牌有咩油啊？嗰個啤酒好張差嚟啊係魚嘛？喎，係咪 fish and chip 啊？魚包咯，有米包，又叫嗰啲咯。係咪啲自創嗰啲餐？屌床係咩？啲行好行啊！嗰啲嘢全部都行嘢嚟㗎。咁你唔申請下？我話我想煮嗰個富貴象拔咁樣。宇宙炒飯係咪？係衛星炒飯，衛星炒飯，衛星炒飯同嗰個大宇宙燒賣啊！嗰個風聲係咪啊？啊冇啊冇啊即係我嗰邊有冇雜音啊？冇啊冇啊！我以為你屋企添，屌你！我以為你公司添。我喺條街度而家。我聽到個叮叮聲咯，交通燈嗰啲叮叮聲，交通燈個叮叮聲咯。斑馬線，滴滴滴我而家唔識搭車啊，我好驚啊！ ，Uber 咯，翻可唔可以送翻我去日本啊？我唔識搭車，送翻嚟日本。我唔識搭車啊！我 Uber 翻去都打完啦，個 van 都。咩11點喎，再4粒鐘喎。 3個食完唔睇其他嘢嘅。聽唔到你講咩？呢我3個食完飯，其他嘢。個咩？我走咗咯。唔同路啊，佢哋。不過佢嗰邊哋豬食最平，不過都係意粉嘅，100零幾蚊好似。我諗麻粉紅色頭髮嗰個係咪 Una？我紅色頭髮嗰個，係啊，我都唔知叫咩名。叫一下，叫一下。你係咪啱嚟做嘅？佢成日掛住啲 U 十奇個心口度。啊，真係㗎，真係㗎。係啊，個個都係，個條女都係咁啊。女係啊啊，女。個女有咩問題啊？即刻靜咗。鬼兒冇問題啊，男人先有問題啊男仔嘢嚟㗎嘛，男仔嘢嚟㗎。唔係啩？咩男仔乜難認你咩？屌你老！你就係代表晒全部人咯。男仔中意喎。咁海王咧？海王係男我哋呢度係食粥嘅啫。蠔仔肉碎加豬潤，粥啊，加皮蛋啦，同埋酒葱，加豬潤，加皮蛋，係啊，加芫荽，酒葱，聖域再芫荽，嗰加就酒葱啊！域速啊！食粥我唔嚟嘅咯。嚇？冇粥，咩啊？加芫荽餐啊而家唔使嘅。加芫荽，低落啲鹽啊！你。皮蛋粥梗要芫荽啦，黐撚線嘅，唔識食嘅你我有冇都得嘅，我兩樣都食嘅。有嗰日有又得，冇又得。唉，搭咩車可以出到去啊？嗯？黃埔花園唔啱我。解後一日唔係喎。嗱，你信我走咗啦。哎呀，A29啊，走撚咗，喺我眼前走咗。信我一鳩早到啦。搭 Uber 跟住你先咯。我一直以為嗰個係你嚟㗎，邊個啊？嗰個你話矮嗰個咯。矮嗰個我點會矮啊？係啊，我高喎。我都唔矮喎，我高喎。幾高啊？我唔知，我都係全港最高嗰個喎，真係。幾高啊？但我覺得佢個鼻好似你啊。我仲高過，我仲高過嗰個肥仔喎。個鼻窿好似你啊。收皮啦你！我真係分析過㗎。你撚見到個鼻窿？咩啊？你張相有鼻窿啊嘛？每個人都有鼻㗎係嘛？點會冇啊？我覺得佢有幾分似你，係咪同性佢哋？冇啊，邊有我姓我樹藝啊，我姓死晒㗎啲人。啱廚藝喎佢。邊啦？聽個飛機聲啊！黐撚線，你哋冷靜啲啊，好冇？好冷靜啊！邊先生？特登嚟幫襯你嘅喎。
維基搭 E22係咪？得㗎啦，你哋 A29啊，梗係唔使特登幫襯我嘅，呢度唔係我22都得咩？22都得咩？行去睇 E22 4分鐘，喺邊度啊？E22冇 E22喎， 7分冇鐘。 A 啫喎呢度，哪裏有 E 啊？ E，你邊度啊？地邊邊面運輸啊？中心黃喎。大仙咯 ，E22有啊有 E22喎，你有左邊一排同右邊一排啊嘛。好遠喎 E22原來你7分鐘。A29唔係喎 A29黃大仙肯定係冇可能唔係啦。 ，A29 將軍澳喎。經黃大仙喎大哥京，龍係京龍做到，5分鐘，係啊 A 5分鐘。咦小站喎，搭呢個搭 A29，唔係喎，有幾多分鐘啊？咩走咗13分鐘，好撚耐喎，啱走咗睇住走喎，但係小站啲喎，冇所謂啦。先喎。我 A29要幾個站嘅啫喎，睇下 E22幾個站。你喂 E22啊， ，E22入埋東涌東匯城嗰度先出去啊，有撚排啊！建議搭 A 車，係啊，E22入東涌。我話咗啊，A 車未有排未開啊嘛，望一望 E22先，哇 E22勁撚多站喎，係啊， 10幾個站喎，今晚12點先翻到去喎。 A29直接出輪第一個站就係畢架山，我離開係啊，我望得幾個站我都話咗，係啊，搭 A29 啊喺我眼前走咗啊嘛，但係要等12分鐘咯，等咯，10分鐘有咩10分鐘都快過搭 A 車，都快過搭，一定㗎啦，都快過搭 A 車。等咯，唔爭在咯，睇住佢走誒，早啲俾錢唔使走，喂，嗰個一人餐有啲咩嘅？一人餐有，一個其實係就係你一個你就係一個主食，跟住加68蚊就變咗餐，嚇你唔知你自己變咗餐有老細。係我都唔會知啦，我自己報價單我都唔會知啦，有冇咩甜品咁？多個小食咯，多個小食多個嘢飲咯。哦，都係啊。 68蚊一個小姐一個嘢飲，一個小姐一個嘢飲咯。飲咩啊？凍檸檬茶咯，唔係有咩飲啫？凍檸茶嗰啲得嗰啲揀嘅啫咩？加錢咯，你嗰啲咪十幾蚊咁加咗去咯。咪手機落單嘅，係啊，唔怪之啦，屌，落單啲侍應都唔撚使錢，可唔可以全呢下自己定制啊過加錢要呢個電子整出嚟。加錢啊！個意粉128，128加埋1，加埋1，又減翻2。有咩做啊？除咗睇8二打工食有咩做？哇！你整醫生飛打工程啊？唉，翻到去冇工程打啦，唔係冇排名打啦。搭巴士就冇啦，搭的士咪有咯。搭的士都冇啊，的士慢過巴士。撚係啊，吹大啲。巴士係個引擎勁啲啊嘛。你要攬安全帶喎。係啊，係要嘅咩？1月1號開始的士係的士仲難，的士都揾唔到的士嘅，其實。邊有人攬啊？但係夠快。有喎，我見到上層嗰個攬緊喎。下層唔攬咯。攬啊！咁多間鋪係咁貴。
最好就係依間啊，睇勻晒。屌你！佢前面唔係有啲咩韓記啊咩唔好食食嘅，唔好食啊韓記都唔得咩？咩韓記啊？前面再前啲有韓記啊嘛。韓記一聽個名就知係啲唔食嘅嘢啦。韓記好似係食嗰啲雲吞麵嘅話，我最憎食雲吞麵嘅，我見一個殺一個。咪啦，最中意。咩啊？翡翠拉麵，翡翠拉麵，食拉麵又食拉麵，食拉麵啦。